大家好，我係飛石。我已經好耐冇拍片啦。我上一集拍嘅就係《千與千尋》。我今次諗住拍聖誕歌。我而家開始彈第一首。第二首。第三首。OK， 我哋就拍住咁先啦，祝大家聖誕節快樂！我有後續會拍下 Roblox 嘅 Silver Brain Rock 嘅，拜拜。